喂，跟住你呢個勁啦，勁抽靚聲王呢個項目，不過我覺得可以叫做好抽靚聲王都得。好抽係因為佢個人好人啊，佢好人啊。但係我其實覺得佢呢個人咧就好老實，應該叫老抽。係。因為咧佢係頭號小生叫頭抽。算啦算啦，叫得勁抽靚聲王梗係有原因㗎嘛。嗱，靚聲王收視好啦，已經夠啦，夠勁啦。咁再加上現場48位小生花旦群星拱照秋姑嚟到賀台慶啊，仲唔勁抽咩？好嘅，勁抽。勁抽。好，有請秋官，有請，加油！之心犧牲任何憾，為叫話甘心否全心，血淚為情流，一死豈有恨，
有誰人敢過問？塵世上相識是緣分，盡杯酒，千杯怎醉君？野鶴逐閒雲，生死怎過問？笑有人，誰過問？情與義，值千金。刀山去，地獄去，又何憾？祝 TVB Happy Birthday！大家跳得好好，真係好掂啊！大家好好。觀眾加上48位嚇，好嘢小生花旦非常之難得嘅組合，真係精彩精彩，心服口服。好嘢，好嘢啊！我讚你係啊，多謝你啊！啊，我覺得咧，冇咗阿姐咧，就真係，如果有阿姐咧，就錦上添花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明年叫做有你得啊！天秋靚聲王啦。因為阿姐咧，唱歌跳舞做戲做大戲都咁堅啊嘛。乜都得阿秋你一樣。我咧真係好懷念我哋一齊錄影呢個新地靚聲王嗰段日子啊！係啊，因為你日日都氹得我好開心啊！我都希望。我相信我哋會再有合作嘅機會。係啦，我都希望個個禮拜都能夠見到你。哇！當個 show 我哋冇份做咁樣啊！兩個打情罵俏，係啊！我哋好似冇份做咁樣嘅 show。嚇！我哋兩個。我哋問一問後邊啲花仔，你啲感覺點啊？同阿秋官一齊做。好開心啊！好緊張啊！而且個好睇嘅，勁啊！佢哋小生咧好挫同埋好勁喎。係啦，小生話佢勁，女主角咧話佢挫，即係勁夾挫。我覺得唔緊要，好簡單嘅啫。阿姐同呢個問一問觀眾就知㗎啦。冇錯啦，今日又嚟我哋第一 round 嘅，我哋有機會咧得到48,000蚊大利是嘅，我呢一個勁抽靚聲王嘅。台慶超強選擇1分鐘，問題好簡單啫，就係頭先咧3 part 裏邊咧，你最中意邊 part 咧 ？A 咧就係笑看風雲 ，B 咧就係紅紅勝火 ，C 咧就係陸小鳳嘅。係啦，嗱，家庭觀眾只要登入 TVB 分玩咧，就機會就可以贏大獎㗎啦。不如事不宜遲啦，好唔好啊？睇下究竟係咪你 A 係咪 ？B 係咪 ？C 秋官中意邊個？好，即刻嚟啦，好嘛？好啊！台慶超強選擇1分鐘 ，Ready Go！好啦，當然咧。家庭觀眾佢哋揀啦，問下秋官自己中意先啦。哦，我係3 part 都中意啊！嗱，笑看風雲咧就好難得啊，同咁多位靚仔小生一齊跳舞啊，覺得真係好特別。好特別。咁啊，仲有咧紅紅勝火啦，哇！咁多靚嘅花旦一齊唱歌跳舞，真係享受嚟嘅。陸小鳳啊，哇！人才鼎盛啊嘛，陣容爆棚啊，好興奮。3 part 你都中意，係啦，咁你睇啲觀眾自己啦。係啊，咁啊多想聽阿姐嘅意見，或者係咁多集秋官靚聲王。所有嘅嘢我都話好㗎啦，好難揀啊！我要忍啊！大家睇到好難揀，真係好。好啦，未俾問題先啦，不如。係，因為佢哋再次當我哋冇到理由啊。係啦。好啦，再睇一睇俾大家先。啊，勁抽靚聲王當中頭先有3 part 嘅，究竟你最中意邊 part 咧？咁樣，咁由最中意排落去啦。A 係笑看風雲 ，B 紅勝火 ，C 陸小鳳。快啲，仲有最後5秒啊！快啲輸入你嘅答案。夠鐘！截止投票。好啦，咁啊，佢哋咧就各自為自己咧就努力。結果係點樣咧？轉頭翻嚟我哋就會知道㗎啦。咁啊，一陣間咧轉頭翻嚟，我哋除咗公佈答案之外，我仲有 can 舞啊！再跳多次啊 ！OK。
現場啦，我哋咧頭先咧就要競猜我哋勁抽靚聲王嘅最受歡迎邊隻歌，邊隻歌，係啦，冇錯啦，有結果㗎啦噃，有啦噃，誒問一問先，你睇佢哋有冇信心，會唔會係？B 啊，一定係 B。喂，長腳蟹，你跳得晒已經好榮幸㗎啦，係嘢。好啦，定係咧？誒，定係紅勝火咧？我哋一齊咧，首先咧，我哋望一望先，我哋參加嘅人數，誒，哇！哇！睇下先，有啦，笑看風雲啊，33,676，陸小鳳32,950，原來係笑看風雲陸小鳳先紅勝火啊！好啦，今日即係話咧，我哋咧個答案咧就係 ACB。如果你中咗 ACB，恭喜晒你啦，咁有機會得獎嘅喎。睇下我哋參加人數有幾多人先嚇。咁啊，玩嘅人數咧總共有93,634人，而估中咗嘅咧有17,727人。喺咁多人當中咧，我哋要揀出一位朋友，冇錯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個家庭觀眾咧，就可以得到咧48,000蚊嘅利是啦，就係4208。XXXX 啊6208係6208XXX， 恭喜晒你！嗱，陣間我哋有專人咧會通知你領獎同埋核實你身份。不過而家我聽你嗰邊阿嘟姐咧嘈得好緊要，嘟姐有咩講？咁唔係嘈得好緊要，不過我想問下兩位啫，就係觀眾會中意睇啲咩節目咁咧？我覺得要夠創新啦，嗱，創新到我哋估都估唔到嘅，咁就正啦。例如咧，嘟姐唔 shopping 啦，嘟姐去 dating 啊，嘟姐落 clubbing 啊。好主意，好主意。不過跟住落嚟呢個 item 咧，我相信咧大家咧好有興趣睇嘅。點解咧？即係有3位咧藝員同事咧就喬裝係我哋啲 dancers 喎，佢個樣咧係經過咧好高技巧嘅化妝，即係。